究竟點樣選擇個碼數呢？咁如果你係冇生仔冇任何嘢，咁你就跟翻你平時嘅 size，例如係你平時着細碼，你就買細碼，中碼就買中碼，就係咁啦。咁如果咧你話啊唔係喎，我生完 BB 我應該點樣揀呢？咁生完 BB 咧，我會建議腰封褲咧係喺腰封之後先開始戴嘅，即係例如好似我咁，我由我生完 BB 之後第10幾日開始就戴腰封啦。咁跟住戴完腰封之後咧，我而家去到1個半月啦，咁我就開始着腰封褲啦。咁無論咧係出街啦，或者喺屋企咧，都係可以着嘅。同埋咧，我哋而家個鬆弛數啦，都仲係有一個空間可以幫我哋嘅骨啊，幫我哋嘅體型啊，慢慢收翻窄嘅時候，咁呢個時候着腰封褲咧就 perfect 啦。咁你話，我買咩碼咧？咁啊最好咧就係比起你生之前。嗰個碼數再跳1個碼，即係例如我本身咧係着加細碼啦，咁我而家咧條褲咧就係着細碼嘅，咁啊當